咩戲都幾好啊！你都唔錯。咁即係點咧？加埋啊嘛又。我諗清楚噶啦，我又唔想我好朋友做啲違背良心嘅嘢，更何況我都唔係好想幫盧展正呢個人。我都係俾你感動咗。聽完你嗰番說話，如果我再出賣良心嘅話，你點對得住自己嘅細路？做人做咗咁多年，真係失敗。仲有，我知道嗰晚你原本已經捉到我，一手可以整死我，但係你冇。我就算再衰，我都唔忍心再害你。我問翻去，我同老婆商量過，老婆好支持。我決定唔再同盧展正呢一種人狼狽為奸，唔想再為咗生活出賣良心。大不了賣咗架車，換嗰間細啲嘅屋，都可以生活得好好嘅啫，係嘛？之前林文話佢老細好好人，原來係真嘅。你都一樣啊！冇咗你，我都唔會成功噶。得啦，你都冇令我失望啊！講過啦，我好蠱惑，但係我好 gentleman。不過話時話，做啲正義嘅嘢咧，心情係特別舒暢。係啊，我都覺得係。你睇，我咳咗20幾年啊嘛，都停埋喎。頭先見唔見阿龍個樣，傾咗火屎。係喎，你爭佢錢咁點？欠債還錢，慢慢還咯，唔使擔心喎。李恒、嘉龍，你哋都喺度啊！大龍叫我揾你哋啊！佢好似嬲得好緊要啊！你哋快啲啦，我行先啊！我俾機會你哋吓，你快咬我一啖！唔好以為咁啊，就可以將我盧展正打冧。You're fired！ 走！你一炒佢哋，我就即刻請翻佢哋。唔好以為有少少甜頭就可以目中無人。我話你知，鼎力唔係你話晒事嘅，係咩？盧經理，總裁揾你。睇嚟你哋真係有排傾喎。入嚟，總裁，我都想揾你。你有咩想講？點解要喺咁多人面前咁樣對我？啊？馬哥當係公司嘅大客嚟，但都唔使咁誇張啊！再講，今次根本就係左文豪喺公司度搞埋晒啲辦公室政治先，你唔係唔俾咁嘅咩？而家又俾嘅，咁以後點樣管理下屬啊？上梁不正下梁歪啊！轉正，要講上梁不正，最不正嘅就係你自己。我有咩不正？唔好再扮嘢啦！你喺香港翻嚟之後，就冇好咁做嘢，淨係識去搞陰謀，想話逼走左文豪。我唔係盲嘅，一直喺度睇住你嘅，諗住等你收手之後，會做翻啲嘢出嚟。點知道你令我太過失望啦！頭先當眾出醜，係你自己咎由自取嘅。好，總裁，美麗新天地唔係鼎力嘅全部，但係宏天計劃冇咗我唔得啩？就係因為宏天計劃，我先對你徹底失望。今朝早我收到香港總公司嘅電話，上次左文浩就宏天計劃份合約提過好多問題出嚟，佢哋已經認真咁研究過，你同 Frankie Wong 簽嗰個合約，對佢有台底交易嘅嫌疑。咩台底交易？佢完全都係為咗公司着想啫。你再同我拗都係冇用嘅。香港總公司已經同紅山投訴 Frankie Wong， 紅山為咗同鼎力繼續合作落去，已經將 Frankie Wong 調走。宏天計劃嘅負責人唔再係 Frankie Wong 啦，上海呢邊嘅負責人亦都唔係你。咩意思啊？咩意思啊？咁即係過橋抽板啫。話晒我都幫上海鼎力搞到有聲有色啊！我哋一家人啊，點解你唔幫我啊？邊個做得好，邊個就係我嘅自己人。我坐得喺呢個位度，
做嘢就一定要公平公正，邊個做得差，邊個就要走。咁戴安娜，你點都要俾翻少少面戴安娜㗎？我係大老闆，就係咁樣，就係睇在戴安娜嘅面子上，我先冇炒你魷魚，先至將辭職嘅尊嚴留翻俾你。老鐘，走，走啊！老鐘，老鐘！唉，咁就好啦，嗰家人一走咗啊，我哋又可以大展拳腳啦。係啊，至少以後我哋唔使再話偷偷摸摸咁樣加班啦。係啊，呢段日子大家辛苦晒。今次能夠得到最後嘅勝利，全靠係嘉龍同埋曾時。冇錯，以後你哋兩個一齊去搞美麗新天地呢個計劃。不過行呢一步之前，已經決定咗辭職啦。點解？點解？咁你哋都知我唔中意打工㗎。你連份工都冇埋，經濟上會唔會啊？唔使擔心，冇咗呢份工我唔會餓死嘅。更何況我啲形象咁差，喺呢度好難再同大家合作嘅。係啊，我哋嘅形象咁差，睇嚟都再冇面留喺度。你的確係做錯太多嘢，所以你要留翻低，將功贖罪。由而家開始，集北個樓盤就由你負責。我咁樣做冇其他意思，只係相信你有能力可以做到，將佢變成一個有價值嘅好樓盤。一定得㗎。多謝，多謝你哋同我上呢一堂，我一定會記住。一個人無論手段幾高明，玩政治玩得幾咁出神入化，都唔及兩個字：誠實。Honesty is the best policy。係，冇錯 ，Honesty is the best policy， 誠實係最好嘅策略。我即刻寫低佢先啊。HONESTY。今次計劃發生咗咁多問題，希望你唔好介意。起樓呢係長遠嘅事嚟，中間有少少波折，我唔介意。我只係希望最後你可以做好呢件事。多謝你。就好似同女朋友嘅關係咁樣，而家唔係雨過天青嘅咩？有好多人都好羨慕你同你太太有50年婚姻，簡直就好似童話故事一樣。但係大部分嘅人無論幾咁努力，最終都會事與願違。你女朋友喺我金婚紀念日度同我講過同一番嘅說話，真係？佢嗰陣時好似好感觸咁樣。嗰陣時佢嗰個樣好可憐，我諗佢一定係好愛你。佢本來就係一個溫柔專一嘅女仔，表面就堅強，其實個心度係將男朋友放喺第一位。佢好希望同佢嘅男朋友度過50年甚至更長嘅日子。喺呢個世界度，相信愛情嘅人係仲有好多好多，唔好放棄。做咩啊？哇！點會咁㗎？肯定係力行啊！個口就話唔幫我，不過呢100萬係咪應該還翻俾盧展正先？嗰種人都係同佢少啲瓜葛好啲啊！有100萬，又冇翻100萬，咁算咯。喂，你唔係講真㗎話？
咁真係太好啦，唔該晒。陸展正啲同黨都走晒啦，你以後同力行就可以專心咁做嘢，你哋嗰個美麗新天地好快就可以實現啦。不過我個心其實都唔係幾舒服。對住盧展正呢種人唔使內疚。盧展正呢啲咁嘅人喺商場度仲有好多，我先唔想下半世都要過住呢種咁嘅生活。我諗好噶啦，我要過自己嘅生活。你意思係？有好多朋友同我講，雲南係一個好靚嘅地方，嗰度民風淳樸，所以吸引到好多外地人喺嗰度住，開酒吧、開咖啡店，過住啲與世無爭嘅生活。我諗嗰度先係我心裏面嘅美麗新天地。你想放棄晒呢度嘅嘢去雲南？我咩都可以放棄，唯獨你唔可以。你有冇興趣同我一齊過？你唔係都想開茶餐廳嘅？我覺得喺雲南開應該都唔錯。喺雲南飲絲襪奶茶，食菠蘿包，聽落好似怪怪地喎。嚟，一係咁樣，我哋開間酒吧。我喺外國讀書嗰陣學過調酒，我覺得開酒吧應該難唔到。仲有，你咪喺酒店做咗好耐嘢嘅，應該都偷到唔少師。今日我認真，我哋已經拖咗好耐嘅，應該有個結果。如果再係咁拖落去嘅話，對大家都好唔公平，尤其係你。我知道，你俾啲時間我諗清楚。你仲有啲咩要諗啊？我唔想你用呢啲藉口。如果真係要我揀嘅，我諗我都係會揀翻離合。對唔住。點解？我有咩唔好？冇啊，你冇咩唔好。咁你點解要揀力行啊？唔好話你唔中意，我相信我自己嘅感覺。我明白，你哋啲香港女仔覺得同我哋大陸嘅男仔一齊會降低身份，係咪咁？我衷心祝福你哋永遠幸福。我真係好中意，點解你連一次機會都唔可以俾我？請問你哋係黎春王嘅邊一個呢？朋友。對唔住啊，我哋醫院嘅規定，除非係佢嘅家屬。我係佢太太。哦，係啊，佢係佢太太。好啦，黎春王嘅病，知佢病徵，佢睇嘢唔清楚，流鼻血，突然暈低啊嘛。如果視網膜脫落嘅話咧，根本唔會突然間暈低，係咪先？唔係，不如你俾醫生講。冇錯，病人係有視力模糊、流鼻血、頭暈嘅症狀，我哋已經幫佢做咗好多檢查噶啦。好似腦檢查、腦掃描、照埋肺、驗血啊咁樣，
咁你哋7日之後翻嚟攞報告咧？你玩啊？講咁耐，叫我7天之後翻嚟攞報告，究竟佢咩病啊？唔使咁緊張，接佢翻嚟先啦。7日之後再講。澳洲個醫生咧，根本有心隱瞞佢嘅病情嘅，咁嗰塊真係好嚴重噶咯喎，係咁流鼻血，流到成灘都係，直情唔係流鼻血咁簡單，根本流血不止啊！熱氣唔會咁噶，死啦，梗係腦腫瘤啊！再唔係咧，可能係鼻咽癌嗰啲。咦，你嚟咗啊？係啊，喂，點解你搞掂咗大陸啦嘛？絕對冇問題。我都話你行你醒目噶啦。點啊？我份報告咧？哦，7日後先一攞啊！仲要等7日啊？都係冇乜問題嘅。你知啦，嗰啲醫生咧係咁幫你做啲化驗啦，我係而家係幫醫院餵下水。係咯，你睇佢面色紅潤到咁，點會有事先得㗎？我先未驚過，我都話咗冇事噶啦。尋晚我係睇通宵電視啫嘛，如果有事嘅，早都頂唔順啦。出院啦！你做咩啊？冇事，我朝早冇食嘢，我肚空空啫嘛。我快啲你做。慢啲，行慢啲，小心啲嚇，有一級啊！嚟，坐嗰邊，坐中心把大啲舒服啲嚟。你，小心，慢慢。你哋唔好成日當我係病人啦，我只係平時食得唔好，湯水太少啫，飲多啲你哋女人飲嗰啲豬潤水就得噶啦。哦，你豬飲我煲俾你飲下。你啊，有咩事唔好自己死撐，要話俾我哋聽先得噶嘛。你快啲翻公司啦，成晚時間都過咗啦，啱啱趕走咗大陸，唔好俾人捉到痛腳啊！快啲翻去啦，正經時間要。冇翻嚟先，有咩事打俾我。做啲成績睇下。沖杯熱牛奶你飲好冇？你都翻茶餐廳啦，我冇事。嘿呀，茶餐廳咧有呢啲時睇住喎，過咗午飯時間啦，冇嘢忙噶啦。況且老闆嚟噶嘛，梗係可以偷懶啦。你留喺度都冇用啦，我好攰啊，想瞓陣啊。你係咪唔舒服啊？係咪發緊燒啊？你唔好對我咁好啦，我真係好唔慣啊！我寧願你鬧我，你咁樣對我，我好似真係有癌症咁。你放心啦，你嘅癌症，我意思即係話咧，如果萬一一個唔覺意真係唔好彩，你真係有癌症嘅話咧，而家醫學咁昌明，實醫得好噶喎嚇。你唔好講啊！我自己有咩事自己知嘅，平時唔會點樣病嘅人咧，一病就梗係大病。唔驚，香港黃大仙好靚噶嘛，作個福就得噶啦，係咪？不如黃大仙再拜四面佛都冇用啦！人哋成日話好人短命，我呢世人都冇做過咩陰質嘢，一定係個天特登整蠱我。唔好亂諗嘢啦嚇！我真係冇心理準備嘅，我好唔甘心，捱生捱死至捱到今日。我兩個僆仔仲咁細，我唔想咁快死。唔會有事嘅嚇，唔會。人哋講過，如果生癌死嗰陣係好慘，成身都好痛。唔好唔傻啦嚇，唔好亂諗嘢先得㗎。唔好有事嘅。哎呀，點有事先得㗎？你放心喎，嚇。嘉文，你今晚得唔得閒啊？我想見你。
今日我要加班啊！呢排我都好忙，有好多嘢想同你講都未講。我知道你最近好忙，我都仲未恭喜你。聽講你趕走咗盧展正，交流話俾你聽嘅。咁啊，得閒再拖你啊！翻工啦，拜拜。好啦，拜拜。我覺得好心有好報㗎。我諗住頭先喺世強公司嗰啲錢會冇晒，點解之後手揾到份文件，證明我有股份喎。唔知點解銀行即刻俾晒啲錢喎，好奇怪，但係好開心，成千萬喎。而家錢銀上嘅問題咧，解決晒啦。100萬俾翻你，唔該。出咗唔使做咁多嘢啦，你夠朋友啫。錢嘅嘢真係啊，話佢冇用咧又唔係，話佢有用咧好多嘢買。我知你講乜？繁星流動和你同。喂，做咩啊？有心事啊？冇。係啦，我想講件事你哋知，我唔諗住收翻封辭職信。我差啲唔記得咗你有遞過辭職信添。3個月之後，我就自動離職。點解啊？我哋咁難先至成功咗，做咩話走就走啊？對於為美麗新天地努力過嘅同事嚟講，就真係成功咗。但係對我個人嚟講，就係輸咗，因為我輸到自己，做咗啲過唔到自己嗰關嘅事。你係指盧展正？你唔使咁內疚喎，人哋點對你，你咪點對人咯。我好清楚，咁已經違背咗我自己嘅原則，所以我一定要走。咁你有咩計劃？或者做啲小生意，或者去揾間學校教書。但係好可惜喎，美麗新天地都係你同力行嘅心血，捨得就咁放棄噶啦。如果唔係你嘅話，我都唔可以走到咁遲行到咁多步。你唔覺得好可惜嘅咩？個個人都要忠於自己，冇啲咩好可惜嘅。好啦，唔好講啲唔開心嘅嘢啦，嚟。有時真係好得意噶，開心同唔開心好似識得接力咁樣。開心完之後就會唔開心，而唔開心完之後咧，突然間又會好開心。咁久而久之咧，開心同唔開心咧都唔識得分。即係咁啊！你即係話喺你開心緊嘅時候，喺你裏邊咧有啲唔開心喎。當你唔開心嘅時候，其實裏邊又有啲開心喎，係咪？我都唔知。喂，你做咩啊？係咪有啲咩事啊？我係話除咗盧展正嗰件事之外，點解咁問呢？我覺得你有啲唔係好妥，有咩事唔開心啊？春和哥出嘅事。春和哥做咩啊？今朝話如果我送咗去醫院，咁而家等緊報告，唔知係咩事，我驚好嚴重，咁我幫唔到佢孭手。我自己好冇用。我覺得一個人如果病咗，最需要嘅就係朋友。橫掂呢段時間我都冇咩做，我翻去煲多啲湯，整多啲好嘢食，得閒去睇下佢啊。唔該晒。咁又唔使，應該嘅。本身新莊嗰件事，佢幫咗我哋咁多嘢，到佢有事，我哋梗係要幫手啦。仲有你啊，冇太擔心啦。有咁多嘢做，唔好捱埋身體啊，自己小心啲啊。知道。幾日以嚟，頭先餐飯食得最飽最輕鬆。而家啲錢係冇問題啦，你中意點搞你嘅婚禮都得。仲有之前應承過你爹哋嘅所有嘢，全部可以俾翻晒佢，一件不漏。我會盡快揾機會投資做生意，不過會小心㗎啦。
因為我要為你嘅將來而發奮。做咩啊？開心到唔識講嘢咧？我講過 ，honesty is the best policy。其實我係最冇資格咁講。做咩啫？你都決定咗辭職啊，諗咁多做咩？唔係，我唔係淨係講做嘢。仲有卡，我曾經用工作做藉口要你加班，等我可以去接近卡。原來搞音樂同出術並唔係每個人都可以做到。我嗰陣覺得自己好卑鄙，而家再諗翻，更加係枉作小人。我輸咗，無論我點樣努力，我都唔會追到卡。點解？因為我係大陸人。我唔甘心，但係呢個已經係改變唔到嘅事實。你點解要話俾我聽？因為誠實係最佳嘅策略。唔對你坦白，我個心會唔舒服。真。再講，更重要係為咗卡。講到呢度，真係唔可以唔話你呢個下屬。我覺得你有時真係好唔了解卡。我唔了解佢。你一定覺得佢好堅強。係，佢睇落去係好硬淨，好有衝勁，係個事業型嘅人。不過佢有時都好中意我，希望我俾人錫同保護。其實佢同其他女仔根本就冇分別，有陣時甚至用更老土嘅方法就可以氹佢開心。但係佢絕對唔係一個姐姐或者媽媽。我係咪講得太多？好啦，去搵佢，好好地錫佢。仲有最緊要個人，佢都好中意德交。邊個？19世紀嘅法國畫家，好中意學跳舞嘅女仔。係啊。放假咧，我哋可以去和平飯店食下飯，嗬！即係去到嗰度又可以聽下歌啊，聽下 jazz 啊，仲可以睇埋畫展咯，嗬！奇啦，你不嬲都唔中意呢啲嘢㗎。你中意咪得咯？其實你唔使特登嚟接我，今日打咗場仗，應該好攰啊。你唔中意我嚟接你啊？唔係，點會咧？紮花我好中意，好靚，真㗎。你想睇啊？我同你睇啊！唔係，又唔係咩精彩嘅表演，而且嗰幾日我都未必得閒，睇下點啦。好啊。請我上去飲杯咖啡啊！咖啡？哦，如果你唔攰
攰嘅話，上去坐一陣啦。唔好意思啊，冇晒熱水。唔緊要啊，我都唔係好想飲嘅啫。唔緊要，我都想飲。係啦，你今朝打電話俾我，係咪有嘢想同我講？啊，你知唔知孫王哥件事啊？孫王哥，佢發生咩事啊？我哋今朝先知嘅，原來身體一路都唔係幾好，成日眼花啦、頭暈啦，仲流鼻血添。咁大件事，佢有冇去醫院度檢查下？佢個人咧就已經睇醫生嘅。如果唔係今日啊，佢喺我屋企出邊嗰度咧暈低咗，都唔知原來咁嚴重。我咪即刻送佢去醫院嗰度身體檢查啦。不過咩病又未知，要等醫生嘅報告。原來今日發生咗咁多事。今日真係好漫長、好漫長嘅一日啊！小滾啊，你等陣啊！我換咗第二隻咖啡豆，你試下。明白啦，明白。你行做咩啊？瞓唔着啊？你喺度啊？我本來諗住翻去阿媽嗰度瞓噶，大家龍要我留低陪佢，衰到死，我留低佢就走咗去，為咗傾生意已經翻咗香港啦。佢走嗰陣仲話佢2星期之後翻嚟就同我結婚喎。你瞓咗啦？
我想問你一個問題：咩問題啊？如果一個男人想攬住一個女人，如果個女人推開個男人，咁代表啲咩？咁仲唔夠坦白啊？即係話呢個女人唔愛呢個男人咯。其實女人同男人真係好唔同噶。女人嘅身體同心靈係分唔開嘅，男人就唔同，可以同自己唔中意嘅女人發生關係，女人就唔會啦。你做咩無啦啦咁問啊？我諗我今次同卡文真係玩完啦。對唔住啊，我唔知道你講嘅係你同卡文啊。我唔知你兩個之間發生咗啲咩事，就喺度亂咁噏嘢。唔好抱第二個男人，尤其是嗰個唔係你男朋友。咁等我做住你女朋友先啦。你啊，尋晚就真係好瞓啊！鼻鼾聲鬼咁大，嘈死人嘅，知唔知啊？你啊，張台上面嘅嘢同我食晒佢，食飽啦，飲飽啦，瞓飽啦，就咩事都冇噶啦。你做咩啊？對眼咁腫嘅，陣間搵個茶包俾你敷下。你千祈唔好諗住唔做嘢，日日喺度嘔啊！我唔想做你嘅水泡噶。對於男人嚟講呢，最好嘅水泡就係做嘢啦。只要啲嘢做得好，就咩問題都冇噶啦。你而家唔想振作都唔得噶啦。一個男人嘅身價同佢嘅事業係成正比嘅。而家嗰種好傷心、好憂鬱嘅男仔，一早已經冇人中意噶啦，知唔知啊？明白。我努力啦。我去幫你揀套最靚仔嘅西裝，好冇？
This is John， 左文豪，趙力恒。 Nice to meet you。你哋好，Nice to meet you。唔使咁驚，我講你哋嘅話已經講咗幾年啦，所以唔算好好，都溝通到，好犀利喎。John係中學通，本身係香港鼎力嘅總經理，今次調過嚟，佢會接替你個位嘅。早就已經聽過你哋嗰啲事蹟噶啦 ，Valiant。喺呢段交接嘅時間，希望你哋好好咁溝通下啦。會嘅。